你，你翻去考慮，仲會考慮啲乜嘢？你希望在座咁多位點先可以幫到你，幫到自己維持個網絡自由，令到你撤回呢一個嘅改變？可唔可以坦白啲話俾我哋聽？係咪有一萬個人 send 個意見俾你反對，咁你就會撤回？係定係要10萬？定係要20萬？咁我相信在座咁多位都可以互接。